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160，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嘅特別嘅片段啦，係啦，咁今日咧係小妹嘅畢業禮，係啦，graduation，yeah。咁今日咧就點解喺屋企拍呢？因為其實今日係有啲天有不測之風雲嘅，喺去呢個畢業禮嘅路上咧係落大雨嘅，係啦。咁基於咁嘅情況底下呢，咁我唯有返到屋企先拍開頭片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我真係好想着住個畢業袍，好有自信咁樣拍嘅。不過算啦，OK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日做唔到。係啦，咁今日呢，就係6月13號，係啦，亦都同時係阿哥嘅生日。不過呢個呢係題外話嚟嘅啫，係啦，呢個呢應該係大家踏入片尾嗰陣時呢應該會見到，係啦，我又着埋畢業禮服呢，就去旺角揾阿哥打卡。所以呢個係題外話嚟嘅啫，係啦。咁今次就話咁快，我就讀咗2年阿蘇啦。咁即係呢個叫做副學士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你問我，佢係好快啦，時間過得好快啦，係啦。雖然我識嘅人呢2年其實識嘅人真係唔係好多，你問我係真係會話真係約到出嚟玩嗰啲就少之又少啦，真心嘅係啦。咁呢就不過都唔緊要嘅，咁呢啲好隨緣嘅啫，我覺得。簡單講下我自己讀嗰科先啦，咁我係讀呢個嘅電影電視及數碼媒體嘅，係啊，咁就喺呢個 BU 嘅國際學院啦，即係浸大嘅國際學院啦。咁佢間學校喺石門嗰邊嘅，即係沙田石門喺新界嗰邊，所以對於小妹住港島嚟講，真係都幾遠下，係啦，每日咧來回都要2粒鐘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對於我嚟講啦，其實我中學嗰陣時就已經好想係讀呢啲電影系嘅嘢啦，本身係即係大家都知我自從中學開始開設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係啦，咁大家都知道我係好中意拍片㗎啦，係啦，係咁同阿文文啊、Annie 啊。甚至Vivian 啊喺度拍片啊等等啦，係啦。咁雖然我仲有好多倉底貨，而家條片都變晒倉底貨啦，係啦，搞到我已經打亂晒我自己啲 schedule，我都唔知自己出咩片好，係。咁就雖然就係咁啦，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讀完之後都有所收穫嘅，係啦，喺拍片方面都了解。同時亦都了解咗喺香港嘅電影嗰邊嘅電影業嘅發展啦。咁即係如果你做得好嘅話，或者係有共鳴嘅話，或者甚至係嗰啲題材係真係比較特別嘅話，吸到人注意嘅。應該在片尾我應該會節錄翻少少成個學期學過嘅嘢，會 copy 少少入去啦。但係因為有啲係版權控制關係啦，咁所以我就盡量可能係會遮嗰啲角色嘅相啊，或者係咩啦。咁所以不便之處敬請原諒。吳宇森，岑海靜，Rolling，嗰場望表，你等佢。
Action！ว่ะ 我係朝夠凍檸茶、少冰、乾油好啊！我杯檸檬茶啊！冇，覺得人越大，好似冇乜 friend 咁啫。
Hi，你好，好高興認識你。配對到你真